情啊，可以令人將唔存在嘅嘢變成可能，同夢境混為一談。呢啲醜事已經肆無忌憚咁發生，我已經睇穿晒啦，令我痛心疾首。呢場嫉妒係因為一位絕世佳人而起，而你嘅主子又係當代霸主，醋意必然暴烈。而且佢已經認定令佢蒙羞嘅係佢嘅好兄弟，佢一定更急於復仇。除喺波希米亞王之後，請陛下睇在王子嘅份上，要同皇后和好如初，免得其他國家胡亂猜測。你呢個壞兒仔啊，仲係咪我嘅牛仔啊？係，你話係就係啊，父王。你母后玩緊啊，我就扮緊。我扮演嘅係一個奇恥大辱嘅角色，佢聲將我推落墳墓，嘲諷同埋譏笑係我嘅喪鐘。無道嘅昏君都做唔出比你更深嘅事啊！我會將你燒死啊！陛下，我唔怕。點講嘅先至係異教徒，唔係被燒嗰個。若然你拒絕過我嘅話，我就親手用手挖呢個野種嘅路障出嚟，去再掉入火堆。你根據無稽嘅猜測將我定罪，不問證據，任憑你嘅妒忌心作主。我同你講，咁樣唔係法律而係暴力。